迎大家收睇《瞬間看地球》。大家睇下，今日有一個特別節目，我哋野生捕獲 Mimi 姐。哇！你當我咩豬啊？野生捕獲，大家唔好誤會，其實我係人嚟嘅，我不過咧好不幸咁勝咗個豬字啊！喂，老老實實，你揾我哋做乜鬼啊？係好想同你唱歌嘅，不如你做演唱會，我做你嘉賓啦。亦好啊，梗係好啦。而家不如練下，睇下邊隻歌夾啦。你揾我嚟係幫你練歌，係啊，又好。唔該，music。懷緬過去，常陶醉，一般樂事，一般令人流淚。夢如人生，快樂永記取，悲苦深刻藏骨髓。笑話去，四季暗中追隨，逝去了的都已逝去。常見紅日照天邊，每當變幻時，便知時光去。哇！啲旋律幾好聽啊，啲歌詞又寫得靚。得咗啦，Mimi 姐又話喉嚨唔舒服。不過啲歌詞咁細睇。懷緬過去，常陶醉，想到舊事，歡笑面上流淚。夢如人生，試問誰能料？石頭他朝成翡翠。如情侶